作鹽作光，其實都係對我哋一個嘅提醒。究竟我哋點樣能夠以我哋嘅生命喺呢個嘅世界，有啲咩嘅價值觀，有啲咩嘅行為表現，我哋係需要煥發出嚟嘅呢？咁好多時候呢，我哋嘅牧師或者牧者呢，都會鼓勵大家要作鹽作光，好似好多嘅壓力，我哋點樣做先啱？就話聽落經文呢，耶穌係點講啦？耶穌係話你們是地上嘅鹽，你們是世界嘅光。原來唔係話呢，我哋做基督徒，我哋就好似呢要成日提住自己好有壓力咁樣呢，我哋點樣先能夠做出合乎耶穌標準嘅行為？而係我哋一旦選擇咗做基督徒，我哋一旦洗禮加入教會，其實我哋就已經有鹽同埋光呢一個嘅特質喺我哋嘅生命當中。志在我哋點樣去運用呢一個嘅生命特質，讓到呢個世界睇到我哋就係呢個基督徒嘅身份。所以唔單止係講緊一個 doing， 你做啲咩嘢，更加係講緊一個嘅 being， 你有冇喺你嘅生命當中有耶穌基督嘅特性係煥發出嚟。